一朝早我哋就去咗上野去行博物館同美術館，先食個早餐先，有烏龍茶，有卡邦尼意粉，當然唔少得佢嘅配菜就係沙律，仲有一啲小食咁樣啦。我覺得日本呢蛋呢係真係冇得輸。佢好香蛋味啦，顏色又好靚，咁成個意粉呢都非常好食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呢個嘅上野博物館啦。當日呢落幾大雨㗎，但係都冇咗呢我哋去行呢個藝術館同埋博物館嘅心情。佢唔單止藝術館裏邊嘅嘢好好睇，就連成個園區呢都好靚㗎喎。我哋呢行完呢都買咗好多紀念品，亦都睇咗好多嘢，一齊睇下買啲乜嘢。今日去咗東京國立博物館喺上野，係啦，咁呢我哋就去睇呢一個浮世繪現代展，係啦，跟住呢買啲紀念品。咁首先講下呢件 T 先啦，係咪啲畫風好熟悉呢？係啦，就係我之前呢講我好鍾意嘅一套漫畫啦，就係漂流教室嘅作者梅圖一雄，係佢嘅畫作嚟。咁就呢件 T 啦，咁就買嚟即係紀念下咁。另外呢，都睇到幾幅畫呢，我自己好印象深刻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如果大家有睇呢鬼太郎，佢呢幅呢係京都喎，係啦。另外呢，呢一幅呢好得意喎，呢一個呢佢有個名嘅，叫做奇襲，奇怪個奇，襲擊個襲啦。大家可以諗下點解，但係真係好正，一睇完個名。咁第三呢，就係呢一個啦，佢係一個叫做咩芝之塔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英文咧就叫做咩New Tower of Tokyo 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好靚。而我自己咧印象最深刻就係呢一幅啦，呢一幅咧佢嘅名咧叫 Curtain， 係啦，咁你想象下。嗱，俾你近少少望，點解叫 curtain？ 係啦，好正。行完藝術館，我哋就揾咗個地方食 tea。哇！你睇下啲 cake 幾靚，哇！你睇下杯咖啡幾香濃。我哋就喺度 hea 咗一陣，然之後咧就喺呢個淺草呢個地方咧就行下街啦。咁行去邊咧？就係雷門。我呢係嚟過日本咁多次呢，我都係第一次嚟雷門。其實成日都好想嚟啦，因為叫做遊客必到嘅地方啊嘛。但係呢，我啲 friend 呢就即係覺得我冇乜特別啊咁樣。當然我嚟到之後呢，都覺得即係純粹感受下啲氣氛啦。因為我係有少少驚多人嘅，但係我啲 friend 話其實已經唔算多人啦咁樣。我哋就冇話去參拜咁樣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只係欣賞下佢嘅建築啦，同埋去感受下呢個風土人情。我覺得都幾值得嚟嘅呢個地方，即係睇下點解佢可以做一個景點咧，同埋佢你唔好見佢人多，但係佢都好乾淨打理得好好嘅。咁去完呢個雷門之後呢，我哋就食 dinner 啦。我哋就揾咗附近一間烤肉店就食 dinner。我想講佢個肉呢係超級好食，尤其是牛肉。另外呢，佢有一個幾得意嘅，就係叫做烤淮山。有興趣呢都可以去試下。要早少少去等位啦，因為佢係超多人，同埋佢個鋪頭呢相對地
細間嘅，唔起眼嘅，但係好好食，佢個質素。食飽 dinner 咧，我哋就去行街，行乜嘢咧？我哋去行 Uniqlo 啊，買咗好多戰利品，一齊睇下。喺 Uniqlo 咧買咗呢紮 T-shirt，你可能會笑啦，做乜去日本要去 Uniqlo 買 T 咧？香港都有啦。我想講咧，我都本來都係咁諗嘅，但係咧真係好正，佢啲 T 咧好多款揀，咁我咧都係買啲我覺得好靚啦，或者係好得意嘅咧，我就先買，咁就介紹下我買嘅 T 啦。第一件咧就係 Minecraft，好多外國人咧都係去睇呢一個 Minecraft 嘅，特別係小朋友啦。我呢件咧老實咧童裝嚟嘅，但係咧應該係着得落嘅。有呢個齋藥啦，係咪？跟住啲小朋友係好得意，好中意啊，咁樣我都買咗一件咁樣。同埋個色幾特別啊，墨綠色咁樣，我都少呢一類衫，咁就買一件啊，即係話俾人聽，我係打機嘅。第二件咧，好明顯咧，就係日本啊，就係雷門 T， 係因為我係喺呢一個雷門啊，即係淺草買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哇呢一件我覺得好靚，即係好 plain 嘅啫，其實一件白 T 咁樣啦，但係咧有呢個 logo 啦，跟住咧仲有呢個日本神話裏邊嘅一啲畫像啦，好靚，係啦，好似話係雷神啊，我如果識嘅朋友可以教下我，但係成件 T 簡約得嚟好靚，所以咧就買咗啦呢件型。好，第三件咧都係呢個雷門 T， 但係咧呢一件咧黑色啦，係啦，同埋咧你唔好睇佢好似普普通通，佢嘅質地咧同頭先啲 T 係唔同嘅，呢件係厚身好多。而當然咧，佢最特別嘅就係呢一個位咧，頭先嗰啲都係可能燙畫啊，係或者畫上去嘅，咁佢咧係即係針織㗎。如果你睇咧，係啦，凹凸㗎，係啦，係即係織出嚟㗎，係啦，所以咧呢件咧係貴啲嘅，同埋呢件咧係冇得退稅，係啦。不過咧真係好靚，所以咧我就忍唔住咧買咗佢啦。當然唔少得梗係 Snoopy 嘅 T 啦，係啦。我中意呢一件咧好 plain 嘅，當然啦就唔係淨係得咁多嘅，佢仲有後邊嘅，係啦，後邊咧就係 Happiness is walking in the glass in your bare feet， 快樂咧就係你係赤腳咧喺草地上面行，當然唔少得就係喺草地上行緊度嘅開心 Snoopy 咧，好靚個呢件咧，你唔好睇佢平平無奇，大家認唔認得呢一組數字咧？唔認得唔緊要。反轉俾你睇下係咩嚟？呢件係 Gundam Series， 哇，好靚啊！其實我自己咧就冇乜追開 Gundam，但係咧會打機咯，所以咧哇好靚啊！呢個忍唔住手買，不過好明顯唔係我嘅 size 嚟嘅，不過。我估我會 try 嘅，因為真係好靚咯，好型啊呢件。最後兩件係一樣樣嘅，呢個係正面啊，一個細細哋嘅 logo 仔，好靚。Dragon Ball 係啦，一睇就知道係龍珠啦。咁咧，一睇就知道咧係龍珠。呢一度咧就係後邊，係我細個睇開嘅龍珠啊，因為唔
胸仲係咁細個㗎，係啦，咁就買2件啦，自己1件，老公就1件。